呢度係 New Park Wall、New Park Mall 啊，呢度係你睇下十室九空，揾個人睇下都冇啊！真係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個 food court， 我記得我嚟 food court 嗰陣時間咧，係好多啲一檔檔嗰啲食嘢賣嘅。呢個咧嗱冇嘅，而家得兩間。嗱呢度嗰間咧就日本餐廳，呢間咧就甜品，呢間甜品冇啦，係咁多啦。以前我嚟咧好多嘢食嘅呢度，揾個客人都冇，呢度坐喺度休息嘅啫嘛啲人，呢個成日坐喺度玩電腦。係啊，靜英英嘅。呢個肥哥哥喺度嘆世界。肥哥哥，你唔好騷擾我啊你。得幾間鋪喺度呢度，真係陰公啊真係。美國嘅經濟咧幾蕭條真係。對面有間冇客嘅，呢間又開呢間50% discount 冇客㗎，得幾個客喺裏面啊！美國經濟真係差到好緊要。H&M 你睇下裏邊冇客㗎。開得開嘅冇客嘅。Macy 啊執咗，呢度最大間嗰間 Macy 執咗，有個大媽嚟緊，真係慘啊！點做生意？其實呢間直情係執咗啦，呢間啊，乜都冇啊，啲工具都費事搬走啊！你睇下經濟大蕭條，呢間鋪又執埋啦，冇嘅。以前邊有間空位嘅冇啊？以前咧冚唪唥開晒嘅。你睇下呢啲鋪位嚟㗎，全部冇晒啦而家，封晒啊呢度，真係陰公啊真係，真係我見到我都為美國擔憂啊真係，冇晒嘅，冇晒客，冇晒鋪頭都執得七七八八。